大家好，我係傑特，繼續係星期六早場時間。今次要講嘅美容有罪，即係 Sydney Sweeney 嗰套。嗱，本來咧我呢套咧我諗就塞咗喺發無赦之後嘅，但係可能會講長少少咁啊無謂啦，咁我讀下一集啦。咁咧之前我講過啦，預告之前預告我講過就係、我最本來諗住睇老細天劫嘅，但係女主角真係唔靚，同埋我對呢類驚悚片咧就麻麻地好感嘅。既然都係驚悚片，繼續揾個靚女做驚悚片啦。咁咧呢套嘢咧，我睇最初就其實就唔係有太期待，純粹就咩啊，即使套片閪，但係有 Sydney Sweeney 咁索女喺度，睇佢彈下彈下咁樣，差極有好嘅，即係純粹係叫咩叫做最少都有靚女啊嘛。嗱，套嘢就好簡單，即係套嘢咧就即係典型嗰啲所謂驚悚片格局嘅，所謂類似訪客嗰種啊，就係、女主角就落難少女。咁咧，因為佢咧離開咗監獄保釋期間咧，佢揾份工做，冇公開嘅話，佢如果冇佢翻唔到工嘅話咧，佢就翻去坐監噶啦。咁佢周圍揾工，結果就揾咗份喺一間大宅裏面幫個睇嚟好似好完美嘅家庭去打工，做女傭啊 ，housemaid 啊，即係唔係 maid 喎 ，housemaid 即係純即係做冇衫喺度抹嘢咁樣。最初咧就當然啦，就好典型就係睇嚟好完美嘅家庭，結果就唔完美嘅。最初就以為最初咧，我睇個戲嗰個 trailer 啊，或者嗰啲嘅，我就以為咩綠茶婊大戰八婆，尤其是咧佢哋呢個女主角 Amanda Seyfried 咧，佢嘅代表作咧 Mean Girl 咧係出咗名噶啦，就綠茶大戰八婆集團嘅鬥獸劇。咁我估呢度係兩個女人對決都好合理啊。但去到中後，唔似喎，咁快就輸咗嘅，跟住去後半。咁幸福一定有蠱惑，而去到最後開估發現到，完全唔同晒喎。嗱，套劇咧係屬於懸疑劇嚟嘅，冇推理成分嘅，但係其實大致都估到噶啦。基本上咧，佢好符合所謂叫做咩黃道到爆炸嘅套路，就係、主角唔知頭唔知路咁入咗間大宅裏面，嗰間大宅啲人好似嗰間大宅嘅女主人好似好 friend， 但係發現到原來癲婆嚟嘅。然後女主角咧就諗啊，女主角咧就跟住咧男主角就出嚟英雄救美，但後來發現到有另一個問題，咁係反轉再反轉。咁由於呢個紀錄片我就唔穿橋啦，所以再講落去就冇意思嘅。但係咧套戲其實節奏又 OK 嘅，雖然中段又比較慢，尤其是去到中段咧，即係第二女主角咧戰敗嗰段就係、咁快就輸咗，唔係啊嘛？正常嚟講，呢綠茶大戰八婆通常都係起碼打到最後嗰十零分鐘先決勝負噶嘛。但係咁去到中段就中段就男主同女主角搏嘢噶咯喎，床上戲喎，唔似喎。跟住好啦，跟住到女主角，跟住到第二女主角 Amanda 咧，俾人趕出間大宅之後咧，到開估，跟住咧有一大段又係床戲嚟嘅，又係好即係叫做咩幸福快樂生活，然後咧。觀眾會 feel 到嘅，即係好典型就係咩？觀眾 feel 到係更幸，你仲有成大半個鐘頭時間，你咁幸福一定有蠱惑。跟住另一方面，跟住咧佢鏡頭一轉咗第二女主角嗰個回憶嗰度，又講翻件真相。跟住佢最後大決戰。咁睇到呢度咧，觀眾又覺得又好爽啦。即係佢包做一咩就係咩？觀眾其實即係好典型就係咩？觀眾就係睇惡人有惡報。佢最後就一定係好精彩地決鬥智鬥力啊咁樣決一死勝負嘅，所以咧最後奇怪就係、點解女主角一路又喺度睇電視劇啊咩都唔走嘅唔走嘅？原來咧就等男主角做某件事，跟住咧又突然間咧又另一個轉折，然後最後咧就一個高潮位，即係我就好講好癮啦，因為呢個係其實一講穿咗橋就唔好睇嘅，所以一定要我哋唔講出嚟嘅。咁呢種反轉再反轉，最後又俾個懸念咧，係做得幾好嘅。嗱，尤其最後咧，佢有個懸念咧，就叫做女主角揾咗第二份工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去到，如果套戲收得，咁拍第二集啦；唔收得就算數。咁而家套戲話會拍第二集嘅，咁嗰個哭位就 OK 啦。嗱，套戲咧除咗節奏慢少少之外咧 ，OK 嘅，古仔轉折得好。揾女主角咧當然啦，女主角係最重要嘅。阿 Sydney 姐咧。唔使問，索到爆！成套佢好個導演好清楚，就係佢係當今荷里活最肯賣肉，然後亦都賣得最叻，亦都係最肯賣肉，亦啲肉係最好嘅女星之一。成套戲一係咧就着住一係着住背心打走嚟走去，床戲露點露屁，
當然啦，當然唔係4級打真軍嗰種啦，即係叫做有點睇下啦。其實2級嘅啫，只要一兩個鏡頭數一數見到個點嘅啫，唔多嘅。但係身材一流，正到爆炸，演技其實 O K 嘅。即係雖然話佢係打即係叫做咩賣肉蛋嘅賣肉嘅艷星嗰個 style，但係其實佢演技 O K 嘅。佢做呢套戲做一個曾經犯過殺人罪，走咗去，跟住咧就去打工，跟住咧一路喺點講街屋裏面生存咧，嗰個戲做得好嘅。至於 Amanda 唔使講啦，老戲骨啦，由最初做癲婆去後尾嘅真相之後有個表情咧 OK 嘅，好睇嘅。而男主角典型白人中產嘅白馬王之型男，入型入格㗎。不過最後反而我覺得最搶戲就係咩啊？做男主角同埋Amanda 嗰個女嗰個靚妹。嗰種木口木面嘅表情咧係好恐怖，但係最後又唔係喎，即係以為係啲恐怖靚妹啊，會虐待女主角，但係佢又冇虐待過喎，所以幾妙嘅。嗱，佢亦都好多隱喻。其實咧，如果你睇翻即係睇下成套戲之後咧，你回翻去之前睇咧，其實佢一路有暗示某啲劇情嘅。留意翻嘅話，你就發現到你又知道發生咩事噶啦。嗱，套戲就好低成本，得3800萬嘅啫。佢據說。講真，套戲最貴嘅 Cindy 姐，使到幾貴啊？喺荷里活嘅女星，尤其是佢呢個 level，套戲又唔貴。咁其他咁 Amanda 又唔係話一線女演員，男主角更加冇人識。咁加埋貴極有限，套戲又冇特技，成套戲就喺間大屋裏面演嘅。但係套戲全球收3億喎，所以一套戲開拍係絕對唔意外嘅，即係開拍續集啊！咁套戲有血腥，要經歷有經歷，要阿 Cindy 露波露囉，大膽床戲又有大膽床戲。基本上咧，只要劇本唔係太離譜嘅話咧，就冇失敗可能嘅。而呢套戲咧真係幾政治唔正確，冇屋嘢，成套戲基本上冇任何一個黑人嘅，全部都係白人嚟嘅。甚至個園丁咧，嚴格嚟講係咪都算係拉丁人啦，都唔係黑人嚟嘅。冇任何大道理，冇咩主題，kick cut嘢，總之就咩？純粹就係睇靚女睇靚女露波啦，走嚟走去，跟住咧就血淋淋啊，又割肚啊，乜又乜，獵奇暴力乜都有，即係典型嘅叫咩啊？有拳頭有枕頭嘅變種名，咁點會唔受得啫？呢套戲好啦，咁大致嚟講就差唔多啦。咁呢套戲咧。你係你攞90分鐘100分鐘嚟殺時間咧，絕對值得嘅。由頭好睇，養眼好睇，要緊張要乜有乜，冇乜內容，好典型嘅爆谷片，開心就得咯。同埋佢佢嘅所謂驚慄其實都唔係好驚慄嘅啫。雖然佢講嘅驚慄，但係除咗有呢個鏡頭佢血腥，我比較唔習慣，因為我其實呢排睇啲血腥場，某啲自殘嘅血腥場面嘅。嗰幾幕我睇得幾唔舒服嘅，但係純粹個人問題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到此為止啦。咁下次咧，我睇下睇唔睇得切木村拓哉同配上千惠子嗰套東京的士啦，因為嗰套我喺日本嘅見 trailer 睇過，我好想睇嘅。啲喊苦喊忽，啲日係嘅喊苦喊忽感動片。好，咁今日到此為止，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